我係好想拍戲係咁由嗰陣時開始就已經叫我喂，不如大家一齊上山頂咧，又攞部機咧，我拍你，你拍我，咁樣拍又拍成日咧。一個人揸住個機，唔係3個人係嘛？我哋唔記得咗另外一個係邊個？啊，仲有一個嘅3個人，一個揸住個機，2個人喺度掟盲打又飛咗，又成又冇威也又成，但係飛來飛去喎，就拍落。我你最難忘應該係考唔到啦。係啊，考唔到，考唔到。你騰咗，我真係好想即係咁多位想知，我想知你騰咗落去下啲信箱幾多次？因為以前星仔嗰度咧就冇 lift 嘅，就行樓梯嘅。咁我想知道你騰咗幾多次落去信箱？即係當你冇數㗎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就不停咁騰來騰去嘅啫，仲數1次2次咁啫。我就知道，好想知道，即係我都同你講完電話咧，你係，我覺得你個樣係塊面青晒。即係你喺電話我你唔係啊？你喺我個聲音裏邊已經聽到我面已經青晒。其實邊青邊紅，陣紅陣白。你聽到話吓？你考到？跟住你知道自己點解我冇嘅咁？嗰封信冇嘅。你有冇面青嗰時？有。好沮喪我覺得，聽個電話就聽到你把聲，好沮喪啊！好沮喪。但後尾都入到，後尾都係。但係就唔同班咯。